好耐都未嚟過銅鑼灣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新開嘅美人魚餐廳去測試一下佢哋嘅食物質素。我哋咧就冇 booking 過嚟嘅，咁因為佢啲 booking 都 full 晒㗎啦，咁要去到成12月20幾號先有，咁我都係 walk in 嘅咧。嚟到當然都係主打呢個海鮮㗎啦。咁入場嗰時咧，佢就會俾個手牌你嘅，咁用個手牌去攞個桶，用個桶咧就裝呢啲海鮮。當然啦，呢啲火鍋配料一定唔少得啦，有粟米啊、蘿蔔片啊、蓮藕片啊、蟲草花啊、鵪鶉蛋啊，仲有水柚添。當然仲唔少得啲丸類咁樣啦。咁另外有啲炸物區嘅，有生筋啊、魚皮啊，跟住仲有呢個烏冬同埋呢個即食麵。哇！佢哋都有即燒生蠔啊，每次可以攞到2隻㗎。咁當然唔質素啦，留返咗去食啦。咁食落去亦都有蒜蓉香，亦都飽滿多汁嘅。嚟到甜品區呢，咁就會有木桶豆腐花、涼粉，仲有啲少少嘅棘。調味呢區咧都擺翻齊晒所有啲醬料噶啦，你可以喺呢度咧就調翻呢個靈魂醬汁。飲品區咧就擺咗好多紅福堂嘅飲品，唔同俾你選擇嘅。除咗紅福堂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嘢飲俾你揀嘅。咁當然梗係唔少得酒精類飲品啦，亦都擺咗幾款唔同種類嘅飲品俾大家選擇嘅。嚟到咁啱同酒機壞咗，佢哋就有自家製嘅飲料，仲可以飲咖啡添。咁而家睇緊嘅就係佢哋嘅蔬菜種類，除此之外仲有一啲冷盤，仲有幾款生果可以選擇。當然仲有雪糕啦，佢哋嘅雪糕係 Coco Berry。嚟到熟食區呢邊呢，你就會見到有啲炒蟹同埋有啲蝦咁樣嘅。有呢個鹽水鴨同埋呢個酸菜魚啊，出邊放題未必食得到嘅。咁佢亦都有櫃位咧，專做格仔餅、雞蛋仔同埋梳芙嚟嘅。咁喺 QR Code 裏邊咧都可以 order 到一啲乳鴿。咁睇多次雪糕有唔同口味啦，都可以俾你選擇翻嘅。咁另外咧仲有燕窩燉蛋啦，同埋焗榴蓮啦。咁呢啲咧都好難攞得到噶，咁見到就要即刻攞啦。咁收返個價目俾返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入到去啦，佢會俾個 QR Code 嚟嘅。咁掃咗 QR Code 之後呢，咁咪點咗個鍋底先啦。如果唔係個鍋底有排嚟㗎啦。其他肉類嗰啲 M5啊、羊肉啊嗰啲都喺呢度點嘅。咁裏邊仲有呢個乳鴿點嘅。咁啊，即係本人推薦就梗係食返隻乳鴿先啦。嚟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就喺呢個銅鑼灣站 A 出口，時代廣場出咗隔離就係你舞台嚟噶啦。留意返最重要啲嘢就係唔係 walk in 就過到去噶，一定要 book 噶。